我叫 Sumini，我40歲，我有你結咗婚未？我結咗婚，我有2個小朋友，一個女23歲，妻17歲。你喺香港照顧婆婆係咪啊？係，我喺香港照顧婆婆，清潔屋企，買餸，煮餸。婆婆幾多歲啊？而家婆婆97歲。97歲，OK，好。姐姐啊，你有冇 tattoo？冇，我冇得到， OK，你有冇病要食藥我冇病食藥， ？OK，你需唔需要戴眼鏡？冇，唔需要。OK，好，你識唔識講廣東話？OK，OK，你識唔識講廣東話？姐姐識唔識講廣東話？我識講OK，好。少 OK，你食唔食豬肉？姐姐，你食唔食豬肉？我唔食肉。我唔食豬肉，但係可唔可以煮豬肉？係，我煮豬肉，但係我唔食豬肉。OK，好。識唔識講英文？係，我識講英文。哦，你識講英文，都識講廣東話，係咪係啊。 ？OK，好，得啦，唔該。